而家咧正值深秋啊，早晚清涼，各位觀眾朋友咧要適時添衣。咁我而家咧係處於珠海市香洲區，亦都市區啦。今日帶大家體驗咧我哋珠海嘅雙層觀光巴士線路。我而家咧係處於珠海公交前山樞紐站嘅，呢度咧係集高輕軌同埋公交樞紐同埋商場嘅一個地段嚟嘅。商場咧就環宇城，呢邊咧就有個前山輕軌站啦。呢度。咁我哋嘅今日係主要係體驗呢個觀光巴士線路啊。觀光巴士線路目前珠海咧係有3條嘅。其實喺2003年嘅時候咧，觀光巴士就已經推出嚟㗎啦，但係後來因為運營問題啦就暫停咗嘅。喺2020年咧又重新推返出嚟。經過一系列嘅改革同埋改善啦，同埋線路制定啦，由以前嘅有之前嘅5條線路啊，而家變成3條線路。拱北始發站咧有2條，一條咧係長龍嘅旅遊專線啦，一條係情侶南路嘅旅遊專線。咁我而家喺前山總站呢邊嘅呢條線路咧係叫做浪漫香洲線，係啦，一共而家得3條線嘅啫，車資咧30蚊每一個人，咁係24小時內隨意換乘都 OK 嘅，係啦，即係無論你只要係24小時內，無論坐邊條線點樣換乘都係免費。係啦，咁相對以前嚟講咧，車資平，但係以前係單次性嘅。咁呢個改善咧，其實對於遊客嚟講係可能有一個比較好嘅體驗啦。咁如果係單次玩咧，就肯定貴㗎啦。咁如果其實喺香港嘅朋友咧過到嚟港珠澳大橋出咗人工島關口之後咧，其實係可以乘坐呢個叫做係情侶南路線嘅，係啦，因為佢係經港珠澳大橋口岸，咁佢嘅巴士站咧就叫做港珠澳大橋公路口岸。出關之後咧，問下工作人員呢個站點樣去就 OK 啦。咁嗰個站咧提醒下大家，佢係東行西行咧都係經同一個站嘅，所以上車之前咧問下司機朋友你想去邊度，咁方向係咪啱嘅？建議大家咧就如果坐係情侶南路線嘅話，就往海虹總站方向去坐，係嗰邊咧會經日月貝啦、漁女、城市陽台同埋海天公園嘅，係往老香洲方向走。咁如果你係經拱北方向咧嘅話咧，咁其實你坐3-4個站就已經要落車㗎啦，係啦。咁其實如果喺即係出咗關之後坐咗落去車啦，去到日月貝之後咧，換乘翻我哋嘅浪漫珠海線咧，就可以又玩2條線啦。基本上2條線結合咧，市區所有一啲海邊嘅景點同埋比較出名嘅景點咧，基本上都係全部經過㗎啦，係啦。呢個就係觀光巴士嘅線路。係啦，咁其實入到嚟咧就係有站牌嘅浪漫香洲線。咁其實我哋今日咧係從總站，咁呢條線咧係環線嚟嘅，去到日月貝之後咧，又即係坐翻一個兜個圈翻嚟呢度咁。咁呢度咧係我哋會喺日月貝換乘，係啦，日月貝咧可以換乘即係從我哋港珠澳口岸出嚟咗之後咧，坐我哋嘅情侶南路線啦，可以喺日月貝換乘呢條浪漫香洲線會翻到嚟呢個地方。係啦，咁其實呢度咧有個曲，呢個係觀光巴士嘅曲嚟嘅。呢個曲咧你click入去之後咧，可以喺上邊買票，亦都可以查到我哋觀光巴士線路係每個佢個班次去到邊一度，咁方便我哋就準備上車咁。係啦，咁我哋就已經上咗車啦。咁其實買飛嘅時候咧，一個人買晒就 OK 嘅。咁我哋嘟碼咧就係嘟一個碼得㗎啦。你買飛嘅時候咧就揀好你上車人數係幾多，就唔需要話2個人咧要嘟2個碼嘅。OK， 咁雙層巴士咧就係2層㗎啦。我哋而家係2層。咁其實而家嘅車型咧全部係用晒呢種叫做無死角天窗㗎啦，係啦，全景天窗。不過而家咧就太陽真係有啲曬啊。因為其實今日呢條香洲浪漫香洲線咧走嘅都係市區路段，係會比較塞車嘅平時。咁今日咧就揀咗平日同埋早上去拍俾大家睇，就希望交通暢順一啲。係啦，全景天窗同埋呢種即係連呢度咧都係做埋玻璃俾我哋嘅。而且係同我哋採用咗我哋高鐵嘅呢種係啦叫遮陽簾。嗱，我哋坐呢個車型咧係比較適合朋友或者一家大細嘅，一家大細咁對開坐呢度咧，其實可以食一啲刺激氣味冇咁大嘅食物，係啊。咁我哋1樓咧，即係車嘅一層咧，係可以自己去買呢個飲料啊，同埋有啲車人咧會配埋零食。咁呢台車咧就只有飲料啦。OK， 咁佢仲有種車人咧係一排過嘅豪華大巴嗰種，嗰種咧就可以調節座椅嘅，係啦，相對舒服啲。呢種咧就冇得調節座椅，但係同你嘅朋友坐埋一齊咧，大家嘅叫做
距離感咧係啦會更加親和嘅。我哋而家嚟到咧第一個站都未到嚇，呢個咧前山立交嘅，前山立交啊真係珠海一個重要嘅一個交通樞紐啊，係啦，影響住前山、拱北、南浦、南平嘅呢個交通嚟嘅。其實講到呢度咧，順睇下珠海公交嘅發展啦。其實珠海公交集團咧同珠海市啊歷史係同期㗎啦，係啦，79年建市，我哋珠海公交就已經係都成立㗎啦。咁佢當時就係桑拿車嚟嘅，即係冇冷氣。大概去到80幾年啦，先有冷氣車引進。咁當時聽老人家老一輩講咧，就車資咧大概係幾分錢，係啦。咁直至到我坐公交有印象落嚟記得低咧，就係桑拿車就1蚊，係啦，冷氣車就2蚊嘅。仲記得以前珠海公交嗰種冷氣車咧，入邊嘅座位全部不鏽鋼，係啦，閃靈靈嘅。夏天坐上去咧，涼爽啊！冬天坐上去咧，就真係麻煩啦。着住件羽絨啊，都可以感受到嗰張不鏽鋼凍嘅嗰啲清涼啊。但係嗰種回憶咧，係真係隨住歷史嘅變遷咧，而家諗翻起咧，其實係一種屬於好有趣嘅回憶嚟嘅。咁後來到珠海實行咗，亦都係全國啦首個一票通，即係1蚊雞通乘嘅城市啦，即係無論你坐長線定係短線啦。早期嚟講，市區嘅線路咧就係冇人售票啊，長線咧就係分階級啊。咁後來珠海就實行咗一票通啦，幾1蚊雞就通乘嘅。咁除咗呢啲特殊嘅觀光巴士啊，或者係快線之內，咁除此之外，如果你係用公交卡嘅，買公交集團公交卡嘅，喺快線同慢線之間切換咧，仲係免費1程嘅。呢個亦都係作為交通出行喺民生工程方面，珠海市政府喺全國嚟講咧，係算係好率先嘅一個行為嚟㗎啦，係啦。OK， 咁我哋浪漫觀光線咧會經過係九州大道啦，轉翻去情侶路嘅。咁其實經過嘅地點咧，我哋而家見到咧就係屬於南浦呢隻富華里呢個地段。富華里咧可以講係新進嘅一個商業地標啦。咁富華里對面咧呢邊嘅望下呢邊嘅樓價咧，算係呢個區域算係比較新嘅一個樓㗎啦。咁而家呢邊嘅樓價咧講緊嘅係二手呢個中鐵諾德咧係3萬左右嘅。富華里商業體呢邊咧，亦都係高樓林立寫字樓啦，亦都目前為止珠海寫字樓進駐率相對高同埋租金相對好嘅地段嚟嘅。除咗天樂海豐之外，咁喺呢條路個對面咧，就係九州道啦，係啦，就係九州道嚟嘅。由九州道嘅夜德商圈，佢嘅消費咧就會中下一啲，適合比較活力嘅後生仔或者係讀書仔。嗰度清吧同埋夜生活相對咧就熱鬧多。咁富華里咧適合翻真係高層白領嘅一種消費嚟嘅。係咁當然啦，珠海嘅消費相對香港嘅收入嚟講咧係啦，無論邊一度都係輕鬆搞掂噶啦。富華里係咁，其實九州大道啦，即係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叫九州大道啦，都係屬於珠海嘅一個經濟主幹道嚟㗎。佢係接住珠海大道嘅末端，然後連九州大道嘅。而家目前市政府咧，我睇下施工係啦，因為都叫社會不斷嘅前進啦，車輛人口都係增多嘅情況下咧，九州大道亦都係做咗道路快速提升工程嘅。務求要全程冇紅綠燈，係啦，即係冇紅綠燈全程通過。咁呢個工程咧，喺珠海大道咧就係已經係實現咗噶啦。早喺10年前，珠海就不斷喺度做珠海大道嘅快速提升工程。咁而家咧，從耀心路到南平街口呢段嘅珠海大道咧，就叫做全程冇紅綠燈啦。咁呢個模式咧會搬翻去九州大道。到屆時咧，九州大道同珠海大道銜接咧，就亦都係全程冇紅綠燈嘅，時間上一定會縮短1半。係啦，我哋經過即係都算係叫九州商圈啦，可以望下呢邊係啦，亦都係九州商圈目前咧
在售為一個商業盤嚟嘅，咁佢係賣緊寫字樓同公寓賣緊公寓寫字樓同商鋪，商鋪首開，呢邊嘅商鋪嗰邊商鋪都賣得幾貴嘅，係啦，300尺到啦，去到150萬啦，亦都係九州商圈即係富華里商圈呢邊唯一在售嘅新盤嚟嘅。其實如果你喺富華里落車，可以享受到咧就係商業嘅配套啦，商場、富華里、九州道同埋國衛中央廣場亦都可以步行到啦，即係有3大商圈，加埋以後嘅九州匯咧，咁其實喺呢一區咧係有4大商圈，呢個商圈咧係對標華發新城嘅華發商都同中信同埋係嗰個區嘅，同埋北山嗰個區嘅，係啦。OK， 咁呢邊咧係格力廣場，我哋格力集團嘅樓盤啦，10幾年樓齡㗎啦。據說我哋董明珠董小姐就住喺呢度嘅，咁呢度咧就二手價大概25000左右啦。逐院到了，各位遊客，歡迎乘坐珠海觀光巴士，下一站我們即將到達白蓮洞公園。咁我哋車咧亦都係會報站嘅，不過目前嚟講咧就只有一種語言，就係國語報站。車往前面再走咧，就會去到我哋白蓮洞公園噶啦。白蓮洞公園咧就老珠海人都知道噶啦，喺以前仲未有咁多公園嘅時候咧，白蓮洞公園啦，同埋呢個叫做景山公園同埋海濱公園咧，仲有呢個大鏡山公園，4大公園。白蓮洞公園咧首選公司團建，呢個位公司團建燒烤一定係喺呢度噶，係啦。咁小朋友親子樂咧就係去海濱公園，大鏡山公園咧就係學生哥同朋友仔打波嘅地方，同游水嘅地方。咁景山公園咧就係情侶拍拖影相影婚紗嘅地方，係啦。以前舊市4大公園。再往前行就會好快進入我哋吉大區域㗎啦。我哋從拱北進入吉大，亦都係叫做屬於珠海早期嘅商業金融產業嘅範圍啊。因為呢邊匯集咗各大銀行嘅珠海分行喺呢邊啊，即係珠海最大粒嗰個分行咧就匯聚喺吉大呢一區啦。華潤、中行、工商、農業、交行。或者啲外資銀行咧都會係喺呢一區噶啦，係啦。咁吉大呢邊咧就目前嚟講新盤都算係市區入邊算多噶啦，有個九州灣，係啦，九州灣係九州機場嗰邊，九州灣都要賣到3萬幾一方嘅，係啦。咁其實吉大嚟講咧最代表性嘅無非係除咗銀行建築之外咧，仲有呢棟係啦。玉海金融大廈，佢係寫字樓嚟嘅，亦都係大商場嘅一個綜合體啦。咁佢呢棟樓係當時吉大最高嘅大廈嚟㗎啦。請您帶好隨身物品下車，各位遊客，歡迎乘坐珠海觀光巴士。鏡頭我俾前面嘅巴士啦，呢啲咧就係市內嘅普通巴士嚟嘅，係1蚊雞呢種。B 開頭咧就係指特殊線路即係環線啦。有純數字開頭，再轉呢種帶字母開頭嘅咧，就係有一程免費嘅，即係用我哋公交卡嘅話，係啦。咁呢個玉海金融大廈正對面咧就係我哋稅局，係啦，阿公阿爺嘅稅局大廈。咁呢兩棟樓咧係即係棟喺呢個叫做珠海金融片區啦。大家就守住珠海呢邊嘅財氣。係啦，咁前面嗰區咧鏡頭我指住俾大家睇啦，係啦，真係舊㗎啦呢一區，樓其實都唔高，但係呢棟係華潤銀行，係啦，華潤銀行。咁下邊其他銀行都係喺嗰度嘅，農業銀行喺呢度，農業銀行係啦呢度。下邊嘅林種種嘅一啲當時嘅高樓大廈啦，就係全部啲金融同埋銀行總部分行咧就喺晒嗰邊噶啦。咁我哋呢條線咧就唔直行嘅，左轉要入翻吉大嘅商業區，亦都係左轉之後，亦都係會節假日珠海
塞車一個黑點嚟嘅，因為遊客非常之多，因為喺嗰邊咧會有大家非常之熟悉嘅城市陽台嘅呢個景點喺度。呢個珠濱花園，珠濱花園都係珠海當時一個樓王單位嚟嘅。到而家呢邊應該有將近10年嘅歷史㗎，呢個珠濱花園。但係珠濱花園咧，到目前為止咧，價錢佢基本上係改善型嚟嘅，係啦，價錢二手價4萬左右。咁呢一區咧，真係集合咗醫院、學校、商業同埋一啲公園配套啊。因為吉大利係有間中醫院嘅，亦都係屬於3甲醫院，算係響當當比較出名㗎啦，醫資條件比較好。係啦，右手邊我哋睇睇啦，而家拆緊呢度咧，未來係會叫做珠海，叫做好似係起一個珠海深係啦，叫珠海深嘅商業體。呢度以前有幾個商場嘅，珠海免稅、國貿同埋我唔記得啦。咁呢度以前有3個商場嘅，咁而家拆直咧係得個免稅商場啫。免稅商場亦都係免稅集團，即係平時我哋過關見到買煙買酒嘅嗰個公司嚟嘅。咁呢度嘅免稅集團，另外2間商場係已經拆咗啦。呢3個商場咧係珠海成立係最早期嘅商場。呢度逢節假日或者係以前做細路哥嘅時候，屋企人會帶過嚟買校服同埋衣服、買鞋嘅地方係啦。而且呢邊賣嘅價錢亦都係唔平嘅，但係國營嘅。當時嚟講質量亦都有保證。呢一區係好。請您帶好隨身物品下車。呢一區係承載咗好多珠海人嘅平節假日去嘅 shopping 行街嘅一個地點嚟嘅。對面咧，下一站我們即將到達筠怡花園。對面係我哋嘅珠海博物館啦，之一九州城。睇上去咧就係一種皇宮咁嘅設計啦。比較慚愧就係我自己都未入過去啊。呢一區咧係華發做嘅，叫城市之心係啦。勁如火如荼咁施緊工啦，屆時呢邊都會有超高層300米左右嘅一個設計。呢個咧就係景山公園以前嘅其中一部分啦。正常嚟講咧，其實我哋左轉咧就會去到日月貝同埋呢個海濱公園㗎啦，同城市陽台。但係因為觀光線咧，佢會帶我哋右轉兜埋去我哋嘅城市陽台嗰邊。咁其實海濱公園咧，呢邊嘅海濱公園啦，係都同大家講啦，早期珠海4大公園啦，海濱公園亦都係承載咗學我哋老豆阿媽以前嗰輩講嘅嘢，就係比較核突啲真係留咗唔少腳毛喺嗰度嘅。嗰度可以撐船仔啦，即係湖上泛舟，有小朋友玩機動遊戲，可以露營，可以落海嬉水，亦都可以燒烤，可以釣魚。咁平時自駕嘅朋友咧，都嚟城市陽台玩，包括嚟海濱公園玩咧，都知道㗎啦。好嚴重嘅塞車，車位嚴重，係供不需求嘅。建議大家咧，其實可以導航到我哋嘅免稅商場，係啦，喺免稅商場右手邊，將車停好之後咧，坐1蚊雞巴士1個站到海濱公園落車，就可以去海濱泳場嗰邊去海濱公園或者係城市陽台玩㗎啦。或者係大概行15分鐘都到㗎啦，係1個站嘅距離，將車停喺呢邊行過去。我平時都係咁嘅。係啦，沿住呢條路啦，我哋再往前出去啦，就會見到海濱泳場啦，同埋城市陽台啦。呢2個景點咧係連埋一齊嘅，係啦。咁我哋呢邊咧亦都係包括一啲海上嘅撤銷活動同埋集商業、酒店、酒樓一體嘅一個景點嚟嘅。海濱泳場亦都有，仲有個咧叫做愛情郵局嘅打卡點啦，係好受外地市民歡迎嘅一個打卡點嚟嘅。係啦，咁城市陽台呢個商場咧，係經正方同埋國資委喺5年前就開始不斷做，即係利用我哋海邊嘅資源同埋優勢去做商場嘅，亦都係好成功啦。咁雖然話入邊嘅品牌嚟講會比較貴，但係咧因為珠海
雖然人少啊，但係遊客多啊，本地唔去嘅，外地都會去。前面咧就係我哋海濱泳場啦，海濱泳場咧係成個珠海目前即係市區嚟講啊，唯一一個係可以落去游水嘅泳場嚟嘅。泳場入邊咧都配備咗我哋嘅沖涼房啊、洗手間同埋一啲士多嘅，係啦。咁其實愛情郵局咧右手邊啦，係一個燈塔嚟嘅，亦都係好多情侶啊、外地遊客過嚟玩嘅地方。特別係影婚紗相嘅，呢個係一定會嚟嘅。係啦，咁我哋佢嘅廣場啦、遊客廣場啦，會不定期搞一啲叫做露天嘅攤位活動。大家可以睇睇出邊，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咁但係珠海嘅海水咧都唔係好俾面啦。咁其實因為珠江口就係屬於淺海區，咁佢含帶嘅沙量非常之高啊，所以珠海嘅海水咧一直都係咁噶啦。我哋睇開20-30年都係咁噶啦。珠海觀光巴士，請旅路觀光藍線繼續遊覽。其實大家可以試諗一下喺真係風和日麗嘅情況下，喺呢度踩下單車、散下步。珠海其實嘅浪漫咧就係呢度而嚟㗎啦。港珠澳大橋，係啦，跟住我哋睇下呢個豬腳灣。過咗啦，係啦。我其實好多人自駕嘅朋友咧，會嚟到呢個灣度，會覺得好奇怪，亦都會好自覺咁樣將呢個油門收慢嘅。咁但係呢個係比較危險㗎。咁其實想欣賞呢個灣道嘅海景咧，都係建議行路啊。如果唔係，就影響交通啊。係啦。咁跟住我哋嘅行線路線咧，前邊就係珠海10大名景之一嘅珠海魚類，亦都係象徵呢個，亦都係珠海嗰個最早期同埋不可代替嗰個地標嚟嘅。嚟珠海玩唔嚟呢個地方，我哋叫做白嚟珠海。其實我哋而家先係早上10點半啦，現場就係已經好多啲遊客喺度影相啦，係啦。作為地標性呢個景點嚟講，無論佢好唔好睇啦，都係要嚟打個卡嘅。夜晚啦，珠海魚類就會有大燈光嘅影射下，會格外顯得有另外一種感覺啊！咁前邊咧就係連綿2公幾里嘅香爐灣沙灘啦。其實香爐灣沙灘咧係人工沙灘嚟嘅，但係喺70年代咧，其實呢度就原本就係沙灘，後來因為城市發展、城市建設咧，就做情侶路嘅時候咧就冇預留沙灘，直接變海堤。咁5年前、6年前，政府亦都要叫做即係有種叫海法叫做退海，即係叫退耕還林咁嘅意思啦，就將恢復香爐灣嘅原貌，就開始大面積咁做人工沙灘嘅。咁呢個沙灘咧，由原始沙灘變成冇沙灘，再變成人工沙灘。咁亦都係見證咗珠海旅遊歷史嘅一個發展。呢度咧，節假日嚟講咧，係基本上人頭湧湧噶啦。2點幾公里嘅沙灘，全部都係人。好多人會過嚟呢邊放紙鷂啊，同埋去做呢邊玩下水同埋露營嘅。係啦，左手邊就係景山公園。其實我哋啱經過啦。如果喺景山公園，其實行落嚟就 OK 嘅。但係因為呢條線咧係環線嚟嘅，所以都會帶大家去睇晒珠海嘅一啲重要景點。前邊咧就係景山公園啦。景山公園咧係有纜車坐上去，往返嚟講70蚊。係啦，坐車上去，坐滑蛇梯翻落嚟，都係相對比較刺激嘅。呢邊咧就係珠海城市陽台。呢個亦都係叫城市陽台啊，都係同屬一個商業體嘅。其實無論係城市陽台定城市客廳都好啦，其實商家真係唔多嘅，但係佢提供其實係叫做支持我哋遊客，可能就填下肚仔休下息嘅。咁最緊要呢邊咧都係以景點為主。再往前行就係我哋珠海嘅新晉地標景點啦，日月貝係啦。日月貝咧
大概喺2010年開始建造，17年咧就建完㗎啦。咁佢係填海工程嚟嘅。日月貝咧係歌劇院，亦都係目前我哋國家啦首個海島大劇院，亦都係唯一啊！唔單止係首個，亦都係唯一。嚟到呢一帶咧叫老鄉洲嘅地方啦，老鄉洲亦都係呢一區咧就真係集晒市政府啊、公安局啊，所有政府資源喺呢一區噶啦。咁呢邊咧亦其實嘅樓價咧都雖然話超15年啊，將近20年，但係呢邊嘅樓價咧二手樓咧真係一樓一價一房嘅，係啦，3、4萬到7、8萬都有，頭排海景嗰啲改善型嘅去到7萬幾一平方嘅。你右手邊咧，我哋自駕朋友咧可以喺呢度轉入去叫明庭公園。咁呢個係野利島，野利島咧亦都係珠海內唯二啦，一個係旗澳島，呢個係野利島，係唔需要坐船就可以上嘅島嚟嘅。呢度咧基本上係老鄉洲嘅居民啊，食完飯啊，係啦，着上運動鞋過去跑圈翻嚟1個鐘頭時間左右。嚟到呢個時間咧，一開頭我都覺得30蚊坐呢個觀光巴士幾貴嘅，係啦。咁其實坐下咧又覺得幾值嘅，因為確實都舒服嘅，同埋真係可以帶你去到咁多個景點，你想落車又得，唔落車坐喺上邊慢慢欣賞都 OK。係啦，我經過咗明庭公園之後咧，前邊就會右轉入我哋嘅海燕橋，進入日月貝啦。咁珠海咧就叫做珠生於貝，貝生於海啦。大概佢嘅名應該係咁嚟嘅。不過當時咧佢係向社會徵稿嘅，呢個日月貝係有獎徵稿啊！我記得我當時都有投過稿嘅，係啦，為咗攞佢10萬蚊獎賞啊！可惜就冇彩啦。呢條路咧，其實如果你喺呢一區落車咧，你仲可以睇有咩商圈咧？有陽明廣場、珠海嘅歷史陵園同埋有個朝陽海鮮市場。右手邊會見到個船仔咁嘅建築物啦，佢係以前嘅德悅坊，係個私人酒樓。後來咁，因為佢哋嘅位置咧確實係獨特嘅，可以喺海上自己起等建築同埋依山傍海。內部有坊間傳言咧，就關係相當之複雜啊。後來就國家調整啦，佢就從停業到由開業，由停業由開業到而家都係停業嘅。係啦，咁望出呢片海咧，喺10年前啦，未有日月貝前啦，其實呢度咧係一個漁港嚟嘅，係啦，係老鄉洲漁港嚟嘅。因為呢度咧附近有個朝陽市場，咁係海鮮市場嚟嘅。每日清早呢邊嘅漁民就會將啲海鮮咧放喺我哋，即係攞翻去海鮮市場賣啦。但係因為真係城市要發展啦，社會需要進步，咁我哋嘅亦都係叫做政府同市民都係一心想將我哋珠海搞好啦。咁亦都係做咗好大量嘅一啲動員工作。咁我哋當地嘅一啲好原始嘅叫做水上人啦，即係漁民啦，亦都係按照政府嘅意思，全部遷移到去而家嘅紅灣漁港啦，係啦。咁其實我哋呢條羅曼香洲線咧嚟到日月貝咧，算係單程結束噶啦，因為佢返程之後咧，同我哋嚟嘅呢個路程咧嘅景點係一致嘅，係啦。而家就嚟到呢度咧就結束啦，嚟到返程。日月貝係值得大家過嚟，確實打卡，過嚟食飯休閒嘅。珠海因休閒浪漫同宜居而得名啦。咁佢所以喺某些商業啊，或者係一啲交通出行方面啦，顯得可能就冇咁大氣，或者係相對之嚟講唔會有太豐富嘅選擇。但係正正係因為佢嘅慢，而俾更多市民會中意珠海呢種慢，係啦，呢種慢叫做珠海嘅舒適。係啦，嚟到呢個站落日月貝落車之後咧，其實大家就可以轉線㗎啦，轉翻拱北線翻港珠澳口岸又得。如果係從港珠澳口岸過嚟嘅，可以喺呢度轉線，轉翻呢條線咧，可以翻我哋前山華語城嗰邊都 OK 嘅。
OK， 咁今期節目咧就同大家介紹嘅呢雙層巴士線路啦。咁有更多好玩嘅嘢咧 ，AK 都會喺跟住落嚟嘅時間，除咗介紹樓盤之外，都會將珠海一啲文化旅遊咧逐點為大家介紹嘅。就希望大家會中意，都希望大家多多包涵。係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